想唞唞咯，因為始終近2年都太多經歷，可能有啲嘢都想放低一陣先再算，再作打算。11月、10月嘅時候啦，就知道眾新聞佢哋都有個空缺，想揾攝影記者，咁亦都係舊同事介紹嘅。咁當其時亦都見咗，好快就請咗我啦咁樣。其實係好興奮㗎，一知道佢會請我，即係其實好忐忑嘅當時，即係好似啱啱畢業出嚟揾工咁樣，好忐忑啦！即係我俾啲profile 佢睇啱唔啱㗎？會唔會請我㗎？或者係會唔會嫌我即係太老啊？或者係嗰個開嘅價會唔會太高啊？係咪唔夠競爭力啊？咁樣即係好忐忑嘅都係。咁所以一知道佢話請我啦，咁樣都覺得我係有經驗嘅，幫到手嘅，其實係好開心嘅。咁所以就好雀躍啦，可以做翻攝影記者嘅工作。離開咗其實唔可以話係好翻，可能係收埋咗啦。咁某啲情況之下，其實可能睇到某啲嘢都會避開唔睇嘅。咁但係冇咗嗰個喺嗰個地方，喺嗰個環境冇咗嗰個壓力，咁其實個人係會舒服咗嘅，個人係開心咗啦，同埋屋企即係屋企裏邊嗰啲氣氛都即係應該係咁講，個居住環境同個社會居住嗰個社會令到我所有嘢都放鬆晒咯，即係好輕鬆啦喺呢邊就。不過喺眾新聞嘅日子當然亦都唔長啦，只係得2個月嘅時間，會係幾攰嘅。哇！嗰陣時返完工真係可以攰到係搭上床就瞓着覺咁樣，跟住第二日又開工咁樣咯。所以體力上係會比《蘋果日報》更加攰嘅。不過自由度上面係會大咗少少咯。咁但係成個工作嘅氣氛都有少少唔同咗啊！即係覺得有少少單打獨鬥咁嘅感覺。同埋雖然出去做嘢咧，都會見得翻啲行家啦，但係唔知點解咧，硬係覺得成個傳媒嘅生態個環境都好唔同咗，好似有一陣好唔開心嘅氣氛啊，一陣陰霾啊咁樣樣啦。點解要 keep 住蘋果個 Apps 啊？冇鏟到咯。點解？冇鏟到就留咗喺度啦。當係一個 logo 咯，一個喺個手機嘅版面上邊係一個 logo， 一個留念咯，係咯，一個襟章咁樣擺咗喺度。我手機仲有留低蘋果個 app 㗎，即係我覺得係歷史嚟㗎嘛。咁你鏟咗就冇㗎咯喎。咁雖然你 click 入去冇嘢睇，唔再喐啦咁樣。咁但係我覺得留喺度亦都唔亞位啊。咁亦都係一個歷史嘅見證啊，亦都係一個好珍貴嘅回憶啊。即係以前未興網上新聞嘅時候，我自己都 keep 報紙啊，即係自己做過嘢或者自己覺得好重要嘅新聞，都會 keep 翻一份實體嘅報紙嘅。咁而家都有嘅。咁最後嗰日蘋果日報當然亦都有啦，咁亦都有我自己影嘅相啦。咁所以而家個 app 我都唔會鏟㗎，雖然冇用，咁係一個好珍貴嘅回憶咯，即係會話翻俾自己聽，係對自己好重要嘅一樣嘢啦，喺我人生入邊都會睇新聞嘅。咁但係當然嗰個即係睇嘅頻密程度啊，或者係睇唔同嘅媒體嘅嗰個情況會唔同咗啦。即係以前係會睇咩類型都會睇，因為工作需要啦，當然。但係而家就可能淨係揀某1-2份自己想睇嘅嚟睇咯，因為亦都覺得我大概知道咗發生咩事咪得咯，唔需要每一個細節都知得好清楚，因為嗰個唔再係我需要咯。咁自己亦都可以有好多唔同嘅方法去揾自己需要嘅信息咯。咁所以新聞係會睇嘅，不過一定係會睇少咗咯，同埋即係揀嚟睇咯。